豪型，唔使咁斯文對我㗎，粗啲得㗎啦，係嘛 Hello，係啊，係啊，哎呀，一錘兩錘，隻眼細咗啊，頭先大啲啊。頭先啱啱沖完涼嗰時隻眼大啲，而家慢慢越嚟越細，慢慢佢叫 Gareth 好冇啊？佢叫 Gareth 好冇啊？遲啲先啦。佢對 Gareth 個名有反應嘅。手。你中意瞓呢個枕頭？隔離嗰個咧？隔離嗰個硬得滯唔得。隔離嗰個有高低噶嘛，近住邊嗰度高咗揞住佢。呢個你咁樣咪好似抱住佢咁咯，咁係咪冇所謂？要食奶啦，過嚟要食奶啦，真係揾嘢食就得。係啊，要食奶啦。等陣先。定咗型咁樣望住佢，望住 Hershey， 定晒咁樣望住隻仔呢個咩嘢嚟嘅咧？冇乜精神啊玩到，我玩咗幾個鐘啦已經。開始攰。點解你隻手嚟嘅？招財貓，我係招財貓。